真係頂佢個肺，真係太焦慮啦！而家啲短視頻真係唔睇得㗎，我覺得。我今日休息半日，睇咗下啲短視頻，養生嘅、小朋友嘅、就業嘅，各個領域都喺度販賣緊焦慮。即係睇到你個人原本都冇乜問題嘅，冇乜病嘅，都可能睇下，可能都已經谷出一身病出嚟。似我而家咁樣，開台車出嚟兜一兜，人都冇咁難受喎。你好好地面對自己嘅生活，係嘛？你有工開嘅就好好地做嘢，保住份工；冇工開，真係唔好彩失咗業嘅，咁啊放低啲面，放低少少身段，搵份嘢做，搵多搵少嘅情況啫，搵唔到幾多錢咪慳住使咯。我而家開住台電車，我連老婆嘅交通費都要慳埋佢，同埋接佢上落班，得唔得？都係一種方式啊！上班嘅時候、工作嘅時候有壓力，呢個係可以理解嘅。咁我落咗班之後，可以嘅話就去運動一下，出身汗，等個人放鬆一下。啲短視頻啲信息實在太亂啦，我真係覺得好多焦慮咧，都好似唔係喺我哋真實生活當中感受得到嘅，好多時都係通過呢啲咁嘅手機短視頻，真係一步一步咁樣滲入去你嘅潛意識入邊度，令到你真係變得好焦慮。好好地過自己嘅生活，加油！